嗱，呢一度咧就係橫琴口岸，咁隔離呢一棟嘢咧就爛咗尾，你敢唔敢信啊？再往上邊睇下，已經係溶溶爛爛噶啦，上邊啲嘢咧已經係鼓鼓聲啊！我哋行入嚟咧都有啲驚㗎。咁大家可以睇到，即係隔一條，其實唔係隔一條路啊，就喺隔離咋，口岸隔離咋，呢啲咁嘅位置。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係北京時間6月11號嘅6點35分啊！大家可以睇到。D2棟呢個情況咧已經係冇人動工㗎啦，咁呢一邊仲稍為厚啲，但係都冇咩用啦，全部啲商鋪都係唔開業嘅。咁目前嘅話就睇到呢入邊咧就得安全風口啲燈啦，同埋咧個電梯呢度咧有2盞紅燈嘅。我轉一個邊俾大家睇下。大家如果係夜晚嚟到呢度咧，真係嘅我都唔敢過嚟啊！而家仲有少少光線啊，我先敢過嚟啊！好啦，咁上一期咧就拍咗一條中山爛尾樓嘅影片啦。咁預期咧係比我哋想象中咧係要好好多嘅。咁喺呢一度咧亦都多謝各位觀眾朋友嘅大力支持啦。當然啦，如果大家想睇邊一個爛尾樓盤嘅一啲現象咧，同埋一啲施工進度咧，可以喺評論區嗰度留言翻俾我哋。好啦，廢話少講，我哋今日要實地考察嘅爛尾樓盤咧就係珠海。今日咧我哋就嚟到珠海橫琴呢個地方啦。睇到啊，係已經爛咗尾㗎啦。咁呢個地方咧就係珠海橫琴嘅東西會廣場啦。咁我而家咧就倒翻個鏡頭俾翻大家睇睇係咩情況。咁大家可以睇到啦，而家咧呢度咧係有2等嘢嘅。咁呢邊咧係 B1棟，呢邊咧係 D2棟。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其中一棟咧就已經係交咗樓㗎啦，咁 D2棟咧係爛咗尾嘅，可以睇到。咁呢個樓盤咧開賣嘅時間咧係喺疫情前嘅，咁2019年就開賣㗎啦。之前係賣到3萬蚊左右1平方嘅，當其時咧賣呢個價咧都係比較貴㗎啦，喺橫琴嚟講係算比較貴㗎啦。而且全部咧都係複式單位啊，咁而家橫琴咧呢啲複式單位咧全部都係有問題嘅，全部都係交唔到樓嘅，爛咗好多嘅樓盤啦而家。咁大家可以睇到D2棟呢個情況咧已經係冇人動工㗎啦。咁東西會呢個樓盤咧就處於一個半爛尾嘅狀態啦。咁佢分為2座嘅建築物，一座咧係 D1座。D1座咧已經收咗樓㗎啦，但係收咗樓啲業主就反映話貨不對版，買之前咧係帶精裝交付嘅，而家交到俾業主咧全部都係毛坯，全部都係水泥牆身，全部咧都係水泥地板，連夾板都係冇做到㗎。裝修咧嘅錢咧就已經收咗啦，毛坯交付俾你，可以講係開發商咧叫做非常之勉強咁樣交樓俾業主嘅。咁大家再睇下 D2座咧。完全係爛晒尾㗎啦！咁而家可以睇到1座已經做好交咗樓，咁1座咧係完全係爛晒尾。咁好比如一條香蕉啦，爛咗一半，另一半咧都唔好得去邊啦，係咪先？而家咁嘅情況，就算 D1座嘅業主已經收咗樓，又有乜用啊？咁嘅情況，基本透樓咧係放喺度邊度會有人敢入住先得㗎？隔離左右都係爛尾樓，商業咧都爛埋㗎啦，荒無人煙啊！俾你都唔敢住啦！我哋再轉下睇下周圍，全部咧都係荒地嚟嘅，全部都係山嚟嘅，一個樓盤都冇，人影都冇一隻。咁我哋再去前面睇下，再往呢邊睇下。我哋而家試下可唔可以入去 D1棟俾大家睇下。呢啲咁嘅開發商咧，真係害人不淺啦！可憐買咗爛尾樓嘅一啲業主啦，辛辛苦苦賺嘅錢，好唔容易先買到一套樓買到一啲爛尾樓，樓收唔到之餘咧，仲要還貸款，真係陰公啊！所以咧，大家買樓咧一定要擘大雙眼。如果你係想避免買到一啲爛尾樓嘅，可以選擇翻一啲現樓入手亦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聯繫我。我嚟幫你分析樓盤嘅優點缺點，你唔會蝕底㗎。大家可以睇到呢一邊咧，呢啲嘅設計咧，當其時咧係幾有風格下嘅。真係交到樓咧，呢個樓盤咧，我相信呢個設計風格咧比較好，非常之靚嘅。咁但係咧可惜啦，而家咧就爛咗尾啦。嗰度嗰啲
下邊嗰啲咧鋼筋咧同埋嗰啲支架咧，全部封晒喺度，已經生晒鏽㗎啦。咁再睇翻豆路呢邊咧，呢條豆路咧都係封咗嘅，唔可以俾車輛出入嘅。好，今日嘅天氣咧就有啲大風啊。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係北京時間6月11號嘅6點35分啊。咁我哋繼續往前去行一下睇下究竟而家呢個樓盤係點樣。咁呢個樓盤咧係唔少港澳人士買咗嘅，當其時咧係打住港車北上嘅噱頭啦，話澳門人咧喺橫琴買咗樓之後咧就可以單排車入到橫琴入邊，有咗呢個政策啦，澳門人咧係覺得唔錯嘅呢個樓盤當其時咧係吸引咗唔少嘅澳門客戶過嚟購買嘅咁點解會選擇呢個樓盤咧？主要係覺得呢個樓盤唔算貴啦幾十方個面積，總價唔到100萬喺橫琴嚟講真係算平㗎啦。咁有樓之餘啦，仲可以揸車過嚟，最終咧係導致咗唔少人咧中咗伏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咧，如果選擇橫琴咧，千祈唔好買公寓啊，特別係啲複式嘅公寓，因為全部都係唔合規嘅全部咧而家都係算違規㗎啦，已經係有好幾個公寓盤咧已經係爛咗尾㗎啦。公寓盤咧基本都係攞嚟割韭菜嘅。咁橫琴咧最值錢嘅咧係住宅，哪怕係住宅都要小心，要買翻一啲現樓穩陣啲咁呢一度咧就係當其時規劃嘅一個地下人行通道咁而家咧全部都係有晒啲垃圾，咁咧啲鐵全部都生晒鏽，冇人打理㗎啦咁我哋再入邊睇下，究竟係咩情況啊？嚟嗰陣時咧，喺半路咧都係落住大雨未落雨，但係咧今日天氣係有少少想落雨嘅跡象啦。嗱，我哋而家入到呢個樓盤嘅內部啦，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下邊有啲鋪位咧，嗰啲門全部有啲開始爛嘅跡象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手扶電梯咧都係唔運作嘅。咁我哋嘗試一下上去睇下啦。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個電梯扶手咧啲塵咧已經係好厚㗎啦，已經係好污糟，好耐冇人打理㗎啦。我哋而家入嚟嘅咧就係呢邊嘅一個商業。咁大家再往前睇下，前面咧就係 D 棟嘅，完全係未有做好嘅。咁呢一邊仲稍為好啲但係都冇咩用全部啲商鋪都係冇開業嘅。當其時呢啲鋪位咧，基本上都要過200萬以上一套㗎啦。咁而家咧全部荒廢晒喺呢一度所以話咧，以前咧就一鋪3台而家咧係一鋪毀3台祖孫得3代，代代相傳所以大家而家咧買任何嘢咧，千祈要睇清楚，擘大雙眼先至好落訂。已經係冇任何動工嘅跡象㗎啦。咁我哋企喺呢度咧，都覺得有少少危險因為我驚上面咧會跌嘢落嚟全部都係爛晒嘅，啲鋼筋嗰啲全部都係生晒鏽嘅。咁對面嗰度咧，大家見到咧，呢啲別墅咧當其時咧係賣緊過千萬一套嘅，而家咧全部都係荒廢晒啦。我哋再往深入去睇下，咁入邊睇下咩情況。大家可以睇到咧，上邊嗰啲安全通道嘅標誌咧，都準備要跌落嚟㗎啦。咁目前嘅話就睇到呢入邊咧就得安全通道嗰啲燈啦，同埋呢個電梯嗰度咧有2盞紅燈嘅。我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
大家如果係夜晚嚟到呢度咧，真係嘅，我都唔敢過嚟啊！而家仲有少少光線啊，我先敢過嚟咋啊！即係感覺好似拍鬼片一樣啊！再睇下下邊啊，完全係冇工人喺度動工嘅跡象啊！咁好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睇到呢一度，咁我哋接落嚟咧帶大家睇一個更加勁爆嘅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咧就喺關口隔離嘅，咁咧而家我哋就馬上出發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橫琴關口嗰一個樓盤啊。咁如果大家覺得即係阿 King 影呢啲影片咧，覺得係有用嘅，對你有幫助嘅，就麻煩大家咧訂閱翻我個頻道啊，我會持續更新。希望大家咧就都俾翻個 like 我啦。咁我而家就出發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樓盤度出發過去關口嗰邊咧就12分鐘嘅一個路程啊。咁我相信咧去到關口嗰邊咧，基本上就天黑㗎啦。咁我哋咧都天黑就黑啲啦，都入去帶大家入去睇睇入邊嘅一個情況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咧，橫琴呢個地方咧，人其實係唔多嘅，包括而家咧差唔多7點鐘啦。大家見到咧路邊咧即係路上咧都係冇咩車嘅。喺呢一點睇出嚟咧，就橫琴嘅人咧係確實係比較少嘅。所以大家要買橫琴嘅一啲商業樓盤啊，或者一啲公寓盤啊，一定要揀翻啲現樓啊，先至係最保障你自己嘅。我哋而家咧就馬上到嗰個樓盤啦，仲有4分鐘嘅一個路程啊。咁我哋咧轉頭咧就泊好台車再落嚟同大家講解下嗰個樓盤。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後怡財富中心個營銷中心呢一度啦。咁呢一個樓盤就勁咯，佢呢個樓盤咧隔離咧就係口岸啦，就係關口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咧下邊嗰啲咧售樓部咧已經全部係封晒㗎啦。睇唔睇到入邊都鎖埋㗎啦。咁大家先睇下入邊，咁入邊咧已經係冇任何工作人員㗎啦，門口咧已經係全部攞住啲鎖塞住晒㗎啦，同埋啲木棍頂住晒棟門㗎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叫做後怡添南，大家一定估唔到呢個位置咧都會爛尾因為呢個地方咧真係非常之重要，就喺橫琴關口嘅旁邊。咁橫琴關口咧有幾近咧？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睇就喺嗰一邊方向，嗰一邊後邊。
咁我哋邊行咧就邊睇下佢下邊嘅一個鋪位嗰啲情況啦。咁之前咧賣緊嘅價錢咧一套咧都要幾百萬嘅呢啲鋪位甚至乎咧有啲過千萬如果係關口隔離嗰啲鋪位咧要過2000萬一套嘅咁呢啲鋪位咧一樓賣到個單價咧要去到30幾萬一平方嘅咁樓上嗰啲咧都要去到20幾萬甚至10幾萬，最低都要10幾萬一平方㗎啦已經講得上香港嘅一啲住宅嘅價錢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嚟講咧係非常之好，但係佢賣嘅價錢咧亦都非常之貴但係咧最終係諗唔到咧會出現咗一個咁樣嘅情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度咧就係橫琴關口啦，橫琴口岸啦，隔離就隔離就係我哋樓盤啦。咁大家可以睇到佢啲牆面咧已經係甩晒色㗎啦，有啲溶溶爛爛嘅感覺㗎啦咁再睇翻嗰個角落頭嗰個位置咧，嗰啲鋪位咧之前就係賣緊2000幾萬一套嘅鋪位啦再俾大家睇下周邊啲環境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咧係琴海灣咁呢邊嘅住宅咧基本上都唔會低過5萬蚊一平方㗎啦，甚至更加貴嘅都有真係諗唔到呢個位置竟然會有一個南美盤喺呢一度。咁我聽講咧，當時咧呢個開發商咧係因為過咗大海賭錢啦，導致咗咧佢係破咗產嘅，導致咗呢個樓盤咧係爛咗尾嘅。咁佢爛尾嘅咧係主要係爛尾一啲公寓產品咁佢啲商鋪咧係交咗樓㗎啦，商鋪同埋寫字樓都交咗樓㗎啦。但係交咗樓咧係冇人運營嘅，係運營唔起身嘅大家可以睇到樓下咧零零散散有1、2間嗰啲士多店啦，同埋一啲快遞店啦。你諗下喺橫琴關口隔離開一間驛站，你諗下幾溝卡士呢啲驛站係咪先？咁我哋就帶大家去睇下項目內部啦咁而家入邊嘅情況咧已經係攞嚟停車㗎啦，大家可以睇到商場入邊停滿晒車真係關口旁邊嘅一個好嘅位置，竟然都會爛尾。所以咧而家買樓最好咧就買現樓跟住咧要去查下開發商嘅一個背景再往上面睇下已經係溶溶爛爛㗎啦，上面啲嘢咧已經係腐腐霜我哋行入嚟咧都有啲驚㗎我哋再往上面再去上面睇下。我唔俾上，我唔俾上。好，不給上。没有，我们是过看一下的看一下的。这都看不了，这都谁过滤了？你要留的都是你要留。好。你要看就跟你看，好。即係我哋剛先咧就想上去上面咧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都見到啦，有個保安咧就係唔俾我哋上去嘅。咁我哋冇辦法啦。咁而家後邊嗰個保安咧仲係跟住我哋嘅。咁我哋而家咧只能夠出邊再同大家去講下呢個咧就係剛先講我哋落嚟嘅嗰個保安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上唔到去啦。咁其實咧上唔上去咧都冇咩所謂㗎啦。咁上邊咧係全部都係冇人嘅，亦都啲鋪位咧全部都係冇開嘅。咁我哋而家再往嗰邊睇下啦，俾大家睇下。大家可以睇下咧呢度咧一個電梯地下室嘅電梯咧全部都係封閉晒㗎啦。下邊咧全部都係烏燈黑火咁呢一邊咧稍微仲好少少咧，仲有幾間鋪位喺度開緊嘅咁要想象喎，呢一啲鋪位咧係已經交咗樓俾舊業主㗎啦。咁佢係冇人運營啫，冇人租啫。但係咧交到樓俾啲業主咧，咁啲業主咧係要俾到一個物管費嘅，一個月都要幾千蚊物管費所以咧你買到呢啲咁嘅樓盤咧，同埋一啲鋪位咧，真係慘過爛尾啦，係咪先？租又冇人租呢幾間有人租仲好啲，冇人租嗰啲咧，你每個月仲要交幾千蚊嘅管理費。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啲鋪位就算係有人租都唔知要打幾折先有人租我相信咧，大家會睇到呢啲咁嘅鋪位咧，如果你係商家，你都會斬價啦，係咪先？斬低個租金啦所以咧，大家買樓嗰陣時咧，一定要睇清楚。咁大家可以睇到，即係隔一條，其實唔係隔一條路就喺隔離咋，口岸隔離咋，呢啲咁嘅位置你諗下，當其時呢個樓盤開盤嗰陣時咧，係幾好買係咪先？呢啲鋪位咧係好多港澳人士咧都係會中意嘅
因為呢啲咁嘅地段咧，按照其他嘅一啲間口嚟講咧，呢啲鋪位咧真係旺到不得了嘅。只不過可惜啦，橫琴呢個地方咧，同埋呢個口岸咧嘅人咧對比於其他間口嚟講咧，呢個地方係算少人㗎啦。所以咧佢做唔起身咧都係有些少原因喺呢度嘅。OK， 我哋今日咧就拍到呢一度，咁我哋咧就轉頭翻去㗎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影到呢一度。咁如果大家咧都係想繼續睇呢一啲爛尾樓或者一啲市面上咧一啲韭菜盤嘅，可以訂閱翻我哋個頻道亦都可以 WhatsApp 直接揾我聯繫我。咁我哋咧會持續更新翻一啲爛尾樓或者一啲韭菜盤啦，以免大家中伏啦。咁大家想了解一啲買樓避坑嘅一啲教程咁我哋咧都會持續更新嘅。咁咧大家一定要訂閱翻我哋俾翻個 like 我。好啦，就講到呢一度，咁我哋下一期見啦，拜拜。